咁一次咧就去咗呢個 Costco 嘅 Business Centre， 咁啊買咗好多嘢啊，拉個 wide shot 俾大家睇，呢度都係一半嘅嘢度。咁咧就第一個佳麗咧就係豆苗，哇！呢一包啊抵啦，咁咧就係1.5磅啊，680個 gram， 就係成為6蚊9毫9啫。啊，我就見佢都幾靚。咁啊，就嚟過年啊嘛，咁所以買一袋。咁跟住咧就買一袋呢一個嘅減價貨 Kale 嘅沙律。咁咧其實佢係一 set 咧就係2包獨立包裝就愣住嘅，我就剪開咗，就帶咗一包翻公司。咁啊幾靚喎，估下幾多錢？2袋加埋就係2蚊9毫7。2包啊，即係個半人錢包到，真係抵到爛。咁跟住咧就買咗呢一個嘅有枝有葉嘅番茄。咁咧佢呢個係中 size 嚟嘅，唔係 cherry tomato。咁佢呢一袋咧就係幾多度咧？1.36個 kg 啊！哇，真係有排食。但係我就係中意佢連埋枝幹啊嘛。咁你要嘅時候先搣咯。咁呢一個啊幾多錢咧？tomato 8蚊9毫9，啊都抵食。咁呢度佢就係建議你係可以係整塊 toast 就落啲 cream cheese， 跟住切開佢落啲 pepper and salt 同埋香葉咯。咁我哋就生食又得，我諗住我嚟拌沙律咯。咁啊買咗包呢個薯仔係細細粒嗰啲，你睇下幾細粒。咁我就諗住切開嚟到烚或者焗咯。咁呢袋咧就係7蚊9毫9，咁就有幾多咧？5磅啊！哇，2.27個 kilogram。咁呢一個咧其實雪咗佢都 OK 嘅，烚咗佢雪都 OK 嘅。咁跟住咧呢個就係老工人。咁佢即係我哋有陣時 blend 嘢飲啊，或者就咁當口果，就係 Jumbo 嘅 pecans。呢個係山核桃啊，哇幾靚！呢個咧就係1公斤，睇下幾多錢先。pecan 就係16蚊9毫9，而家就冇減價嘅。呢個 cinnamon powder 1.6個 kg 咧就係賣16蚊9毫9嘅，有排用啦。咁咧因為就嚟過年啊嘛，咁我咧就買咗呢一個嘅一 set 裏邊係有1、2、3、4、5罐，咁係 total 900個 gram 嘅咩咧？鮑魚仔，咁就已經係炆好晒噶啦。咁咧佢呢個就係叫即食紅燒鮑魚啊。咁咧就係5罐嘅，咁咧我今晚黑都係我嚟試下。呢個幾多錢咧？就係42蚊幾啊？42蚊9毫9，即係43蚊咯，5罐咯。咁你當佢大概都係8個零銀錢一罐 ，OK 啦。過年一吉善啊，都試下啦。咁啊睇下佢嘅來源地先。台灣製造嘅，咁都有啲信心咯。我拆開咗嗰個鮑魚仔，咁咧就係細細罐啦，就係180個 gram 一罐，咁就係即食紅燒鮑魚。咁我都諗住係即係蒸翻嘢就得啦。咁啊佢都幾企理啊，有個膠蓋啊，裏邊有個鹽啊咁樣嘅。咁啊會試啦，今晚黑食開嘅 almond butter， 咁啊差唔多食完啦。之前嗰間咁啊買定，咁咧呢一個就係765個 gram 啦，一盎。呢個咧就已經係加價到呢個10蚊4毫9啦。跟住咧我哋就試呢一隻麵包，呢一支。即係呢一包麵包，佢咧其實一 set 裏邊咧就係2條嘅，咁每條啊大概嚟到呢度咁嘅，我大概食咗1/3到啦呢包，另外一包啦我攞翻公司。咁呢個點解我想試咧？佢就話係
即係 gluten free 啊，544個 gram keto， 跟住就有 source of fibre 咁呢一個咧，佢一 set 裏邊係2包，係幾多錢咧？就係12蚊4毫9，2包即係12個半到咯。咁大概6個零銀錢一包咯，即係去到咁高上。咁原來咧就雪咗佢咧，咁跟住你攞出嚟就直接係用 toaster 嚟到焗翻熱咧，佢一個即係佢一個 sugar 咧係會低啲添嘅。好啦，咁咧跟住咧老工人咧就係買咗呢一個，咁係1.6個 kg 係咩咧？係 cinnamon 嘅 powder 嚇，咁咧就愛嚟降血糖啊。咁朝頭早 blend 嘢我哋都會落即係半茶羹倒落去嘅。咁我食呢一個麥皮咧都會落啲落去，咁咧就嗰個 sugar 就唔會升得咁犀利咯。咁呢一個先咧，屋企啲洗手梘液咧就用得七七八八啦。咁咧就啱啱大貨倉呢一隻咧就係減價，咁佢原價咧就係18蚊9毫9，咁佢就一 set 有4支嘅，咁咧就減4蚊，所以而家就14蚊9毫9，有4支，咁就唔同味，有 orange blossom、cotton blossom、French lavender 同 lemon。打開個包裝攞晒出嚟，咦，原來係玻璃罌嘅喎。嗱，聽唔聽到？啊，幾大支添喎！一支裏邊咧就係16個安士，473個 ml，就咁樣嘅。哇，好靚喎，同埋啲樽都可以 recycle 用喎。好，試下先。咁咧就買咗呢一包，平時食開呢個嘅雞肉同埋蔬菜餃子，咁佢一袋咧就係1.91公斤，差唔多2公斤。咁我平時就係煎焗嘅，咁啊，買定開門口啦。同埋加上佢而家係減價，原先咧就係14蚊9毫9，而家減3蚊，即係11蚊99，即係12蚊買包嚟到開門口咯。如果係即係煮唔切餸嘅，咁啊煎啲餃子食咯。咁另外咧就買咗個 Winners 嘅 beef 嘅香腸，我都知道呢啲唔係健康嘢，不過就久唔久買啦。咁佢呢個好長嘅。咁咧呢一隻我估佢係即係 Costco 佢 food court 咧買 hot dog 嗰隻嚟嘅，好我啱啱今朝蒸咗一條嚟食，因為我唔想煎一嚟油膩，咁我就係烚蛋嘅時候咧我就烚埋一條去咁啲鹽啦。咁呢個幾多錢咧？係22蚊99，唔平啊呢個。唔記得呢個咧就係1.72個公斤，應該咧裏邊我諗都有成1、2、3、4、5，我諗都有10條以上咯。咁佢一盒咧就係1.5公斤嘅，咁就係冇用 antibiotics 係humanly raised 嘅，咁同埋係25% more sausage rounds， 呢啲係 sausage rounds。咁佢而家咧就係減價，原本係19蚊9毫9，就減咗4蚊，而家係15蚊9毫9。咁買定我哋開門口啦，有陣時早餐咁我都會焗一塊咯，即係煎一塊加塊多士加啲菜咯。呢個就係打開咗之後嗰個嘅 pork patty， 即係嗰個嘅漢堡扒咁樣咯，係咯。咁大概有我諗30塊到啦。我哋喺 Costco 嘅 Business Centre 咧就買咗2袋茶紙，咁係好大包啊，10磅一包啊。咁咧就係28個9毫9一袋嘅。咁喺其他嗰啲 Costco 咧係揾唔到咁大袋賣。呢個咧就係我都係用開，呢個咧就係 sugar free 嘅 syrup， 佢就 maple syrup 嘅味嘅。咁我就係喺呢一個Walmart 嗰度買。咁呢個咧就係1磅34個 full ounce，佢好似係 under 10蚊雞嘅，呢個唔係太貴。
呢個咧就係我早前炆咗嗰個牛腩啊，咁我就不起一半到啦，咁就擺咗喺冰櫃嗰度，咁而家就攞出嚟 defrost 咁啊，因為我之前炆就淨係底味啫嘛，咁我就落咗少少呢個嘅豉油啦，同埋少少嘅蠔油，咁我就將嗰啲呢個嘅細粒嘅薯仔啊，咁啊一開熱，咁就倒埋落去炆，咁啊開翻大火佢滾起，跟住再用中細火炆一炆佢。個薯仔牛腩咧都應該 OK 啦。哇，幾靚！就係茄子蝦仁啊，其實就係雜錦啊，炒時蔬加啲蝦仁 ，OK 嘅啦都。我又係落咗少少包汁加味。我開咗2罐嘅鮑魚，咁跟住咧就佢每罐係有3隻嘅，咁呢度即係6隻，咁我就倒埋啲鮑汁落去，咁啊喺電飯煲嗰度蒸。咁呢度咧就係我浸咗幾粒嗰啲光瑤柱碎啊，咁咧就撕開咗佢，咁連埋浸光瑤柱嗰啲水，咁我就加咗2羹嘅鮑汁落去，咁啊嚟到蒸，咁而家都差唔多啦。個豆苗咧就煮得大概係80成熟，咁我係熄咗火，咁跟住咧我頭先未蒸咗啲鮑魚嘅，有啲汁，咁咧我就落少少落去，咁啊等佢有啲味，咁啊開翻火佢，兜一兜，等佢入味。咁好啦，咁啊將嗰啲蒸好咗嘅鮑魚同埋光瑤柱，我加咗少少杞子，有啲紅當當。咁呢度有啲鮑汁，咁我就係淋少少喺面。哇！呢個和味咯，好食得。八角形嘅碟啊，幾靚！就係有個手繪嘅荷花，撳住個價錢啦，唔俾大家睇。咁咧，香港文物 YT Hand Paint in Hong Kong， 咁啊1、2、3開估幾多錢？等等2蚊雞。咁我就喺啲二手店買嘅，因為見佢哇 handmade， 同埋係喺我出世生長嘅成長嘅地方，咁啊買過嚟到留念啦，有啲感情，你睇下幾清秀，同埋我都即刻 Google， 咁佢呢一間公司咧，好似係1960年代喺香港成立嘅，咁就係專門做呢啲唔同嘅手繪，咁大家都喺 Google 睇下，咁就係叫 YT。恭喜發財！今日大年初一，祝大家身體健康，龍馬精神，馬年進步，大家都蒙福。咁今日呢，阿老工人呢就去買咗呢個剔歐，因為呢，佢老婆我呢就唔想煮飯。咁呢，第一個佳麗呢，就呢個係嗰啲sashimi 嗰啲魷魚呢間我哋食過幾次都 OK。咁跟住呢一個咧就係嗰個三文魚嘅套餐，呢個19蚊啫。咁就有三文魚嘅 sashimi 啦，
有壽司啦，同埋最特別咧，佢係有呢個魚腩啊，好食，同埋有個 roll。咁啊，講一講先，呢個魷魚我記得好似係7蚊。咁跟住呢個噔噔噔噔，哇幾靚個牌啊！同佢開個盒先。啊，呢個咧就係一個嘅 roll 同埋壽司嘅套餐。咁咧總共咧就係3樣嘢加埋，就係噔噔噔噔幾多錢話？54蚊。54蚊，即係呢個都係30幾40蚊到嘅啫。呢個就19，呢個就7蚊。啊，我唔識加減數啊。咁就送咗2個湯。好啦，我哋而家開動啦，祝大家啊新一年就係呢一個嘅食慾滿滿。年初一食魚生，大家生生猛猛，馬年好運。好，恭喜恭喜！突然間咁識講嘢嘅佢。